因為我哋兩個都經歷過嗰個叫咩啊？我哋做過嗰個 LASIK 我哋因為我哋有各自嘅眼睛問題，係啦，我就曾經因為我本身係有一隻眼睛係冇近視，另一隻眼睛有近視，咁長年落去之後咧，我就變咗懶惰眼。變咗咩？懶惰眼，即係醫生話我習慣咗用一隻眼睇嘢，咁好多時候佢係呢個係專業名詞嚟㗎，懶惰眼係專業名詞嚟㗎。所以佢就話佢係啦，會有一可能有啲更專業嘅名詞。所以就佢就後面都話建議我就係啦，近視嗰隻做咗，咁而 Amy 咧佢就曾經我隻眼球有個疤嘅，所以我其實係做唔到 smile 個新嗰個方式嘅，咁所以用翻舊嗰個 LASIK 咯。咁但係我哋記得做完嗰一次咧，我哋兩個咧，因為做完個眼睛其實都有個零鐘頭係都幾朦嘅，要慢慢等佢嗰個眼角膜咧黐翻上去個眼度，先至會睇翻清晒啲嘢。係啦，咁所以我哋嗰日係自己兩個扶住對方落去搭車，一齊做啊！我哋冇揸車，因為揸唔到車。我哋一齊。點解你要選擇係咁樣做？係唔係就係做完先醒起？點解我哋一齊做嘅？你哋都係一人做一隻眼。唔係啊，做晒啊！所以我哋4隻眼有一隻眼係睇到。係啦，佢仲一隻眼睇到咯。咁跟住我哋就落去揾車，但係好朦嘅環境底下接車。我就喺度扶住佢，因為我兩隻眼做晒，喺度扶住佢行。好好睇啊！呢個畫面都有全一整日嘅時間係好朦，咁所以的而且確係即係感恩眼睛健康係好緊要。係，基本上你瞓醒第二日個眼先叫正常翻。咁小朋友就係要 check 佢嘅視力㗎，係咪？係，其實每一個階段都要 check 佢唔同嘅嘢，所以係啱啱真係問咗一啲早教嘅老師，佢先至話叫我哋要訓練多佢嘅手指仔，要睇下佢嘅視力到底有冇清楚望到啲細粒嘅嘢。咁跟住我哋發現平時譬如佢而家嗰個 PlayMac 佢嗰個玩嗰個鍵咧，有陣時候有啲污糟嘢喺地下，細粒好細粒嗰啲，佢就會隻手指執嚟食咯。呢個嘢食，執嚟食，所以一定要喺佢睇到之前，一定要抹咯。即係我哋嘅視力要好過佢啊！冇錯，要好過佢。你哋嘅視力要好過佢。要好過佢，同埋要個速度要快過佢。所以係學習。辛唔辛苦啊，湊小朋友？又唔叫辛苦嘅，但係叫一齊成長同一齊學習咯，真係。因為你發現原來佢係會慢慢學識好多嘢嘅，即係由一開頭一嚿飯去到而家例如係因為 Aaron 好中意唱歌嘅喺屋企，咁佢原來已經開始喺度跟唱歌咯，但係佢淨係識嘅字庫咧，佢就係識爸爸媽媽打打 uncle， 佢就用呢一啲自己哼咯，就哼我啲歌，爸爸媽媽咁咯。uncle 係以前佢係識 uncle 㗎。乜嬲嬲地嘅時候就 uncle 咁樣嘅，即係佢係表示 uncle 係唔而家唔係，而家媽媽咯。佢有啲人唔中意媽媽咁樣就喺度。中意就。我以為係嗌我，唔係啊，佢係表達。開心就嗌爸爸。開心就嗌爸爸。開心啊！係啊，佢都知啊，咁細個小朋友都知啊。同阿爸就開心啦，阿媽就。佢好識嗲佢㗎。開心啊！佢好開心啊！所以有陣時候咧，我抱佢啦，佢話阿爸，我唔抱了。你有冇喊錯啊？咁樣？我有啲時候咧，有啲粗重嘢咯，即係例如幫我換片嘅時候，佢阿爸，你嚟啦，嗌你啊！即係罷工啦，係嘛？係咯。佢嗌阿爸係sweet 過嗌媽媽㗎，暫時。你係換片最叻啊！而家咁講。都有幫手換啦。而家換片好難啊，因為佢冇喐得好緊要啊，佢好中意着衫，只要咧當佢冇着衫嘅時候，佢就爬走㗎啦，即係同埋轉咯。所以而家要幫佢換片，要幫佢着衫係要2至3個人，2個人嘅，因為一個人佢轉，一個唔好俾佢喐，要撳佢又唔想撳佢咯，所以就係啊，俾佢玩玩具，咁活躍嘅咩？好 energy 好勁啊！佢已經開始當我哋係踏腳石啦，喺上面擒。OK。佢唔係當你係台咩？當我係台啦，當我係凳啦，同埋我有時瞓喺當我瞓喺隔離咧，嗰時候當我唔存在咁啊，擒過咗個。係咪？係啊，喺個頭嗰度過咯。會唔會對住你咁樣？
都周圍爬㗎啦，其實係啊，其實難抱過以前㗎啦。而家你就算上一手咧，佢有時個膝頭哥會頂住你啊咁樣咧，即係你要佢用腳頂住你向係啊上，即係哇，抱得好會比正常嘅攰咯，係。有冇開始考慮嗰啲學業嘅問題啊？的而且確最真係以前咧，成日都話其他使唔使咁早啊？原來咧，當自己有小朋友就知道咧，你係要諗咯，即係好似你唔諗咧，就遲個人，好似佢。我覺得係當你如果你好想知道佢好想俾佢一個你覺得啱佢，因為每一個小朋友性格唔同，有啲小朋友你覺得佢係活躍啲嘅，有啲小朋友可能乖啲嘅，咁你就會諗啊，佢適合乜嘢方式嘅教育？然之後咧，聽大家講就話，如果你唔早啲諗咧，你之後就好多 interview 啦。咁有冇邊一啲咧，就由開始早啲啦？跟住然之後啲朋友話：哦，你幼稚園你想讀邊一間學校咧？你就要由 playgroup 開始㗎啦。跟住然之後先至容易啲有 interview 嘅機會。咁就原本咧完全冇壓力嘅，跟住後尾聽到身邊譬如好似阿 Sugar 啊、Ines 啊，佢哋喺度教下，突然之間開始有啲緊張啦。咁你揀咗學校未啊？未，但係一路有一啲學校嘅 open day 我有。已經去學校 open day 啊！今日呢個活動其實都可以探下呢個學校。幾多歲啊？有幾個月？啱9個月。9個月。唔係，但係我哋嘅目標係想佢揾一間好開心嘅學校，同埋我哋想要間學校可以，即係我哋希望佢係入埋學校嗰陣，我哋自己都要有教育，即係要學習嘅教育，就係要佢要學習 caring， 即係要學習愛其他人咯。即係我覺得呢同埋即係快樂，我覺得呢啲緊要過。哇，讀得好叻咁樣咯，係啊，個品行啊、品德，我覺得呢個係比較緊要。即係最緊要佢，即係最緊要開心，即係傳遞開心。我工作，你之前你係咪去咗內地啊？做嘢有冇？同佢一齊。哦，嗰個旅行差口豬人翻啊！係好似開始播緊啦，唔知係咪差唔多嚟緊播啦？好似係而家多咗啲工作走嚟走去，係啊，所以就即係輪住啊，要有啲工作就係佢。嗰個 trip 係我覺得哈哈出咗世9個月咁耐以嚟，第一次有翻兩個人戀愛嘅感覺。嗰個節目真係好開心啊！跟住嗰2日雖然走都好擔心，但係之後得翻我哋兩個，咁咪有係啊，有時太難啦而家。成個節目都即係拍耐啲都可以喎。但係真係又好擔心咯。好回味呢個感覺啊！係啊，戀愛幾耐啊？嚇9個月。唔好提呢啲嘢啦。OK，咁多數都係翻內地做嘢而家，成日都唔係啊，都係睇下有咩工作就做咯。即係大家都知道而家應該講我哋呢個行業啊，係咪呢個行業咧？或者全球都係即係工作都係相對地困難啲嘅。咁所以就有工作就做，冇工作就好好陪住 BB 咯。OK，公司有冇安排你做啲咩啊？公司有冇安排我做啲咩咧？諗一諗先。要諗喎。諗完再答你。諗完再答嗰個我。節目咯，AI 係咪 AI？唔係佢同阿黃永成嘅，唔係啊，所以係另外一個兩節目。佢仲哦係啊，我拍咗做嘅 AI 嚟咗佢。佢我拍咗。一次啊，但係劇係啊。嚇你好似係咪好耐冇拍？好耐冇拍啦，我都1年先喎。多過1年啦已經。但係點啊？要揾奶粉錢喎，你就咁咪去翻老本行咯，唱歌咯。而家呢排佢唱歌比較多。早2晚先上咗去廣州做咗滿月嘉賓。哦。咁嚟緊1月都可能佛山有一場會同阿馬明同埋阿鏈咁樣咯，即係我哋係 group 下就即係成班人去唱，咁就開心又放心。你自己會唔會回復翻歌手個主力咁樣去做啊？冇放低過歌手。咁啊，梗係從來冇放低過。而家冇咩，即係冇乜嘢話喺時間放喺劇度，你更加發覺咦唱歌其實真係即係幾緊要對於自己嚟講。咁所以我諗都有㗎啦。其實出年都要 plan 緊，可能做啲新歌咁樣啊，但係喺邊度發未知啊。另外咧，你視帝嗰度10強不入。我都話 Andy 會問你㗎啦。係咯，Andy 好關心我啲嘢㗎。Andy 問㗎。點解你會知道？我一見到你我就知你會問㗎啦，你你真係睇清楚我啦。
但係你問嚟做咩咧？我想問下你有咩感本覺來無咧？一物，何處惹塵埃咧？我中意呢個答從來案。都同我冇咩關係㗎啦，呢啲嘢。 OK，咁你哋多謝 Andy 啦。多謝 Andy。咁你哋兩個唔需要去澳門啦。其實即係我哋做咗咁多年，啊咁講真，即係會有好大嘅，即係我哋好習慣咗今年有，跟住今年冇，跟住今年有提名，今年冇提名咁，所以對於大家一班同事嚟講就係、即係唔會都係工作嘅一部分。係咯，主要個 show 咯，即係最緊要係頒獎禮，大因為家係都好戥佢哋好開心嘅。冇錯冇錯係我哋都好支持羅仲謙嘅。哦，你哋支持羅仲謙。冇錯，我家姐，我姐夫嚟嘅。佢話你姐夫你有冇投票？我會。咁我都要撐撐阿 Jenny 嘅，因為都係年頭同佢拍嘅《奔跑吧》咁都兩門係啊咁，佢都好好啊！即係佢啲 fans 喺拉票嘅時候已經即係除咗幫佢拉，亦都幫我拉。跟住我就其實唔使啦，同我無關㗎，唔使幫，留翻啲力量幫你自己拉票啦。咁希望今年佢可以攞個好成績，因為佢好似年中嘅時候攞咗一個亞洲嘅獎嘅，都係關於呢部劇嘅。咁我覺得拍咗一部劇可以喺一個即係國際嘅一個演藝嘅一個頒獎禮度有一啲獎項，咁我都係即係自己有參與一份子，我都覺得好開心嘅。頭先你啱啱話即係之後會同阿馬明去佛山唱歌啦。係。咁知唔知阿馬明爸爸走咗？有我哋即係都有聯有聯絡講過呢件事咯，係啊。佢心情 OK 啊？OK 係啊，不如留翻俾佢自己講啦。下次佢見你哋嘅時候，因為我費事代佢答太多。咁但係我講翻佢本人其實個狀態 OK 嘅，係啦。